歡迎繼續收睇我個頻道啊！咁今日咧介紹一隻咧PP 嘅，我自己覺得咧就係一個好少見到啦。其實都唔好講 PP 啊，其實喺其他牌子咧都好少見到有咁樣 display 時間嘅。佢就將即係個時分秒咧就唔係搭埋一齊啊，3支針就將佢分開。咁呢啲咧我哋就叫做 regulator，咁亦都係叫做3針一線啦。咁喺上高呢個盤咧就其實係時啦，咁長針就係分針。下面呢個咧就係秒針啦。咁呢隻錶咧，其實 PP 嘅 history 裏邊咧，我都幾肯定佢係其實係只係做過一次，之前係冇做過嘅。咁其實5235呢個型號叫做，咁啊2011年做嘅。咁啊當其時呢隻錶一出咧，其實都幾嘩然，亦都係要炒㗎。我記得當其時，咁定價我唔記得啦。咁其實如果佢停咗產之後，即係停咗產之前嘅定價咧，就應該係都去到差唔多，我諗就四廿零萬，我諗係30零40萬咁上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設計咧，3針一線咧，咁其實又唔係 PP 首創嘅。其實好早遠古之前講緊咧，通常3針一線呢一樣嘢咧就喺陀錶嗰度嘅。咁大家會諗呢會唔會係 PP 復刻翻呢隻？因為 PP 做過一隻咁嘅陀錶咧，PP 都冇做過3針一線嘅陀錶。咁但係 PP 咧，佢自己咧，佢喺 Stern Family 咧，佢有個座台鐘入邊咧，就係用3針一線嘅型號，3針一線嘅設計嚟到做擠個座台鐘喺度嘅。咁佢哋即係 Stern Family 就俾呢一個鐘咧，去 inspire 咗要做一隻咁樣嘅錶，咁就去到11年先至做咗呢隻錶出嚟啦。咁最早期呢隻錶咧一出咧，其實係得白金型號嘅。即係5235G 啦，5235G 白金型號都係配銀面。咁去到後期啲咧，白金唔出啦，就由玫瑰金配灰面去到接替咗啦。咁其實都唔係淨係3針一線嘅，佢有少少特別嘅，佢就係將一個年歷，大家睇到啦，有星期、月份啦，就擠埋落去呢個3針一線度咯。咁就再加埋呢個掣，有3個掣可以調校。唔同嘅譬如日曆啦，呢三個 window 嘅日曆咧，其實就係喺呢3粒掣嗰度撳啦。咁又用一個我最中意嘅珍珠陀去設計。咁其實珍珠陀嘅設計真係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發明嚟，因為始終佢有自動錶嘅動力啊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其實佢要嘅動力都比較多，佢要將佢幾支針分開咗啦。咁佢有自動錶嘅動力啦，但係亦都唔需要話俾一半嘅陀去遮咗成個機芯咧，咁唔會影響到個美觀嘅程度啊。咁呢隻錶咧，其實我睇翻行情都一路其實仲抵買咗嘅。我記得早幾年前二手都仲要35、6萬啦，其實而家已經去到30萬有找啦，廿中尾咁上下啦，27、8萬就已經可以去買到一隻咁有意義嘅3針一線嘅一個設計。亦都而家嚟講，當然你覺得佢可能有圓形錶，咁係咪好平平無奇咧？其實即係咁，我自己覺得你淨係呢個3針一線嘅設計咧，都已經挽回翻即係唔少嘅獨特啊！即係我覺得其實除咗 PP，我睇到有代表性嘅牌子有 VC 啦，VC 做過3針一線啦。Glashütte 都做過啦，咁 IWC 都做過啦。咁其實你話真係數到好多都唔係好多。咁當然你由 PP 一個即係錶王嘅牌子去做3針一線咧，我相信呢隻錶係日後嘅價值咧都會一定係有嘅。即係當然你話佢生產年期都有好幾年，咁但係你話以佢嘅產量仲要分薄到做呢一個3針一線咁特別嘅機芯咧，佢會唔會做咗好多出嚟咧？雖然冇一個明確嘅數字，但係我亦都相信唔會好多。咁亦都跟一個針扣啦，咁呢個針扣都係特別嘅。咁平時 PP 嘅針扣咧就咁好 plain，咁呢個就係有埋一個PP 嘅 engraving 喺度啦。咁我今日都係分享一個我自己都中意嘅呢個錶，其實我自己之前我有玩過嘅，咁我冇留到啦。咁我嗰隻就白金，咁其實我都考慮翻會買翻呢一隻錶嘅，因為其實始終色金咧，其實即係紅金配灰面咧，我覺得係仲靚啲嘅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咧，多謝各位收睇。